Hello，大家好啊！話咁快呢，又嚟同大家更新一集《新聞女王2》最新嘅消息啦。話說呢，因為蔣祖曼呢喺第5集呢就正式登場啦。我覺得呢，你哋真係好衰嘅，成日係咁鋪，係咁鋪，係咁講，係咁講，搞到呢我都好鬼期待，即刻去 check 咗。咦，原來蔣祖曼第5集登場喎！哇，我梗係即刻要去睇啦。前4集我都未睇啊，我即刻琴晚就開電視睇咗佢出場嘅嗰一集，跟住今日馬上出片同大家分享。另外呢，仲有就係我對上一條片啊，講咗3、5、7日都冇啊，原來而家女 CP 嘅賽道呢已經捲到啊，連阿方太都加入咗啦。好彩呢，第5集呢有埋方太睇，唉。咁都算值得，咁一陣間咧仲會詳細同大家講下嘅。我一直以為咧方太咧對住阿 Man 姐嘅眼神咧係啤佢嘅，原來咧方太對住阿 Man 姐嘅眼神係愛佢嘅，仲係愛而不得嗰隻添啊！咁另外繼續咧係會同大家分享網友嘅 comments 嘅，咁另外亦都預告咧，喂，好似女 CP 呢個賽道咧，除咗捲到方太都加入之外咧，即將登場嘅咧就係傅嘉莉都會加入 CP 行列，唔知係點樣嘅一回事咧？咁我哋正式開始啊！首先我哋先嚟跟下 Joeman 喺內地平台嘅一啲數據先啦。咁上一集咧我就講到有關於佢呢個角色嘅 post 咧有7000幾個 like 啦、8000幾個 like 啦、3000幾個 like 啦，已經係好犀利啦。咁喺上嗰集出咗街之後咧，過咗大概2日左右咧，我再去立咗一立佢個數，已經去到咧39000個 like 啦、23500啦，同埋12200噶啦，真係非常非常之犀利。咁呢度咧亦都可以對比一下 Man 姐佘詩曼呢度做嘅呢一個 post 咧，亦都係有超過24800個 like 嘅。咁可能呢度大家就會覺得阿佘梗係零舍唔一樣啦，2萬零個 like 對佢嚟講閒閒地，咁但係對比於 Joeman 嚟講咧，佢嘅成績其實確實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咁另外喺優酷裏邊嘅官方嘅 post 咧，拼咗喺最明顯嘅位置嘅，咁但係 total 嘅 like 咧大概都係得17100個嘅啫。咁亦都可以對比得到咧 Joeman 今次呢個角色咧喺國內引發嘅熱度係幾高啦。好啦，跟住咧就到我哋睇下網友 comments 嘅時間啦。咁首先咧我哋先講講新聞女王2咧，最近就去咗北京咧出席幾個唔同嘅宣傳活動啦。咁派出嚟參加嘅 artist 咧，基本上都係國內咧係比較受歡迎嘅，包括有馬明啦、李施嬅啦、家嫂啦、我哋阿 Man 姐啦、何廣沛啦，仲有 Joeman。咁點解今次 Joeman 會有份呢？你見到新聞女王2一直出嚟嘅宣傳嘅嗰個大海報咧係冇佢嘅，咁好似主角單人嘅 poster 咧，亦都唔會有佢嘅相嘅。咁今次嘅出席咧，我諗相信就係佢呢個角色喺國內嘅人氣咧係非常之高嘅，就算 TVB 唔派佢出嚟咧，我相信今次活動嘅主辦方咧應該都會指定要佢嚟嘅。同埋我覺得佢哋今次出席活動咧，成班人啲衫咧都襯得幾好睇。咁當然啦，佢哋都係不負眾望嘅，觀眾咧係非常非常之受落，下邊亦都係尖叫聲不斷嘅。咁跟住咧，我哋又嚟睇下網友有啲咩新嘅 comments 啦。最重要嘅咧就係一直咧各位網友咧都喺度繼續靈魂拷問緊吻戲嘅時間嘅，包括係第幾集錫啊？點解仲唔錫啊？咩時候錫啊？大家一直都係扯住呢個錫嘅時間。咁另外咧，仲有人就好開心啦，就話佢哋要原地結婚。咁呢個都係搞笑嘅，都有網友咧提及都係嗰句啦，果然就唔係新聞女王，係新聞女童喎。咁跟住啦，又嚟靈魂拷問啦，究竟幾時候錫？話有210個 like， 跟住然之後下邊呢位咧就講，你咁樣講，我好期待喎。哇，呢個人嘅留言咁似我想講嘅嘢嘅，其實我都係一樣嘅。你哋成日都咁樣講下咧，講到我以為真係會有嘅，其實有冇嘅啫。咁跟住當然啦，亦都有網友咧係繼續去同阿 Man 姐表白嘅，我也喜歡你 Man 姐。咁呢位網友係嚟自馬來西亞啦，咁亦都有香港嘅網友可能係 Joeman 嘅 fans 嚟嘅，佢就話：哇，點解可以咁帥㗎？比電視劇裏邊仲帥喎！廣東嘅網友啦，英文都嚟埋添 ，so nice 啊！難怪呢個其實係一個咩字？係咪一個拍字嚟嘅？即係拍藥嗰個拍啊嘛！我諗嗰個意思應該係佢好中意或者好沉迷嘅意思啦。咁啊，難怪我們沉迷得要生要死啦！我諗應該可以咁講嘅。兩位美女咧氣質都好好，咁亦都係嚟自馬來西亞嘅朋友啦。跟住咧仲有一個 comment 咧就係話方太超在意 Man 姐。嗱，呢樣嘢真係好笑啊！我陣間就會講到噶啦。我真係自己都估唔到咧，而家真係無處不內捲噶，連 CP 賽道咧方太都要捲埋入嚟嘅。我哋一齊睇下。話說咧有個 post 係咁講嘅，佢話方太對 Man 姐咧根本就係愛而不得啊，捉不住，留不住，放不下。哇！呢一個 post 咧係有超過咗1500個 like 㗎吓。哇！你哋睇下啲相 P 到幾咁唯美啊！
真係我一直以為阿方太咧係好憎阿 Man 姐，一路咧都要怒啤佢嘅。哇，原來呢個眼神咧係充滿住愛嘅。大家可以睇下呢句話，方太眼裏全是佔有欲。哇，真係正，175個 like。好啦，跟住呢度得不到的就會更加愛。哇，乜而家有 feel 到咁交關嘅。另外咧仲 cap 咗張咧佢哋捉住對方嘅手呢張相，又係 P 過晒啲顏色嘅，P 到好似好淒美動人咁樣樣。我一開頭覺得咧係宮心計扮好姊妹拖手手，接住落嚟咧我哋就繼續睇相啦。哇！愛而不得，心中暗喜，乜咁鬼正嘅咩呢4張相？咁首先咧，我哋睇下方太呢個眼神咧，就好似係爭爆怒啤咯。哇！但係唔係嘅，應該係水汪汪含情脈脈，但係咧又放唔低自己係老闆嘅身份，所以咧就啷下啲眼淚咁樣樣望住 Man 姐。哇，太正啦！咁下邊呢張咧，我就覺得真係得到呢個愛而不得嘅精髓啦，帶有一點憎恨咁望住對方，但係其實我又係好愛你嘅。跟住呢一些心中暗喜咧，就係可能係阿方太終於都可以同阿 Man 姐孖公仔啦，大家 taste 又一樣，揀咗同一套嘅晚裝去出席啦。哇，其實內心咧係好開心嘅。咁下邊呢張咧，大家就可以睇到方太嘅嘴角咧係好開心嘅笑道，仲有少少嘟嘴，咁亦都係真正達到呢張相嘅主題，心中暗喜啦。咁好啦，我哋又睇下啲網友點講啦。呢位網友咧就話方太發現了有新嘅女大佬，看上了 Man， 即係阿 Joeman 睇中咗 Man 姐啦，危機感爆棚。哦，原來呢個係危機感爆棚嘅意思啊。咁跟住另外一個網友又話咩事啊？終於有人同我一樣中意阿 Man 姐同方太呢對 CP 啦。哇，原來係真係有人中意嘅。下邊仲有44個 like。接住落嚟咧，仲有個人回應佢就話我一直都中意啊。哇，呢個咁嘅控制欲真係好正啊。啊，原來好多人都真係有啲咁嘅喜好嘅吓。咁我相信咧，公姐本人咧，如果睇到呢幾個 post 咧，或者睇到我呢條片咧，佢應該都會幾開心嘅。因為公姐個人都好潮噶嘛，佢咪就話哇，而家啲後生仔女咁中意我啊，多謝啊，最緊要觀眾覺得開心，睇得開心，我就開心啦咁咯。哇，講下咧，我覺得呢出戲真係好歡樂喎，越講越開心。嗰少少橋段咧都可以令到大家覺得咁 sweet， 係犀利嘅，我覺得。咁另外咧，緊接落嚟咧，原來咧仲有一個新 CP 要登場，就係傅嘉莉飾演嘅一個心理醫生嘅角色啦。咁咧我哋又睇下，原來出咗一個 post 去講佢哋噶啦。咁就係呢個 post 嘅作者咧，佢就話我真的又迷上了，迷上咗咩咧？破碎嘅女強人，即係 Man 姐啦，同溫柔嘅心理醫生呢對 CP 咧，我又迷上咗啦。真係冇人覺得佢哋兩個都幾有 CP 感嘅咩？尤其係阿 Man 姐話空調有啲冷嘅嗰一段，我真係想跪低落嚟求自己唔好再沉迷啊！但係我發現更加之沉迷啊，點算啊？哇，真係咪咁正噶？點解冷氣有啲凍嗰一段係咪真係正到咁啊？跟住下邊就有人留言就話真的呢個劇呢，全部都係女 CP 好正，男女呢一啲意思都冇。哇，有149個 like。咁跟住後邊有人留言啦，就話現在感覺呢，女 CP 呢更加正，笑死。咁跟住有一個網友呢，就講話總係給醫生摸阿 Man 姐手嘅鏡頭，妖係咪噶？真係講到傅嘉莉究竟第幾集出場，我要去睇。我覺得你哋真係好衰嘅，人哋係一出專業嘅職場大女主劇集，俾你哋講到呢，全部都係感情線，仲要全部嘅女主角呢都係愛上阿 Man 姐嘅。雖然阿蛇係好得人中意啦，佢呢個角色嘅魅力所在啦，咁但係你哋都唔使咁樣樣嘅，係咪真係咁正噶？就咁睇留言都睇到心花怒放。咁最後咧，我哋翻嚟啊 Joeman 同阿 Man 姐呢一 pair，今次喺北京出席活動嘅時候咧，咁肯定咧少不免一定要佢哋做翻劇集裏邊嘅經典橋段噶啦，就係講嗰句文慧心我中意你啊。咁然之後咧，今次亦都得到文慧心嘅回應啦，佢就講咗一句 Diana 我都中意你啊。咁睇完呢個視頻之後咧，我就見到有一個網友留言咧，係下面呢一句說話嘅，佢就話唔得啦，聽到呢一句生活中咩嘢嘅苦咧，我都得到咗釋懷啦，我就係等呢一刻。網友們腦洞大開嘅二次創作呢，確實係會令到好多人呢係開心咗嘅，同埋呢亦都會有人因為咁樣而得到咗治癒咯。所以呢，我哋呢度呢就唔會放大到喺社會嘅規限啦，或者擺喺道德嘅高度嘅。中意呢就真係中意兩個字咁簡單嘅啫。